撚咗好撚耐㗎啦。你老味，你唔好同我玩呢啲咁嘅撚樣嘢啦，心諗講句，我幫晒你。你老味，我就當你 Jackie 都 Ashley 做驚問錯啦，我都唔覺得佢做得啱。OK？黐撚線嘅，我心諗講句，我點解咁撚柒嬲啊？我一路都被交佢啦。我真心講句，你想乜？你想點撚樣啊？而家？屌你乜？你入嚟個真愛團度講啲咁撚樣嘅嘢，我唔撚屌鳩你。你個長控入嚟玩嘢，屌你乜？你拉黑你長控咪拉黑你略長控咯，做乜撚嘢啫你？你個傲江仔入嚟喺度講埋啲咁撚樣嘅嘢，我第一句打都話啦，你老味個閪，佢係你長控，你真係拉黑佢，佢係第一個入嚟睇你嘅，咪玩啊而家！屌你乜？如果唔係阿 Jackie 入嚟講，我都唔撚知道。屌你老味，佢又係玩呢招，你老味個個都講中意。一個傲江係導火線嚟嘅，跟住阿 Jackie 入嚟， Jackie 都驚咗佢啊！真心一句啊，如果你個主播係冇問題啊，你就唔會有3個人去話你係咁撚樣啦。係啊，撚線嘅，我心諗講句，你老味你自己令到啲玩家走，又話人哋搞鳩你，我就當你 Ashley 錯啦。你係咪做得啱先？你唔去私底下去 send message，你要喺人哋個家群、人哋嘅真愛團度去講呢啲咁嘅嘢，你就啱撚晒，係咪啊 ？Jackie 入咗嚟喎，Jackie 入咗嚟啊！咪叫阿 Jackie 上咪講啊！屌你老味個閪，佢喺度玩嘢。佢點樣玩嘢法啊？而家佢而家嗰個阿超同埋阿郎兄屌柒佢啊嘛！我話你真心講句，你哋咪夠膽叫佢入嚟咯，叫撚晒佢哋入嚟同我屌咯，做乜撚嘢啫？喂，我係長控，你哋可唔可以自己私底下傾？我就當 Ashley 錯啦，佢講錯嘢啦。你哋唔可以私底下講嘅，你一定要喺人哋嘅真愛團度喺度玩嘢嘅，打句呢啲咁嘅嘢嘅。OK？咁呢啲就叫啱啊！喂，你如果冇做錯嘢，我唔會去屌柒你啦，係咪啊？喂 ，Jackie，我唔識你噶，你知唔知啊？啊，你都係發生咗啲咁嘅嘢，你先除去真愛團啊，除去微信啊，佢係咪個個男仔都講啊？嗱，我而家問你一樣嘢，阿 Jackie，係咪 Angel 同個個玩家都講佢中意佢啊？我覺得應該係噶啦。啊，一定係啦。阿獨行俠都係咁講，你又係咁講，傲江都係咁講，佢根本就係口不對心。呢個主播本身都好有問題，我都試過，我都賴。真心講句，我就冇送個 U 俾佢，佢係俾微信我。哦，OK？你知唔知道佢喺個直播間同我講，即係已經係講撚到好撚中意我。搞撚到傲江係咁針鳩對我，我就係頂唔撚順，我先唔撚再入去。哇！你知唔知道我忍撚咗好撚柒耐㗎啦？哦，即係俾阿郎兄同俾阿招兄鬧咯，佢問我，你講個説話，究竟有冇當個 Angel 係朋友？我心諗講句，大家講翻轉頭，真心一句，我就當你主播做錯，我就當你 Ashley 做錯。咁係咪 Angel 又做得啱，走去人哋真愛群去搞事先？一講就幾十人會聽到噶咯喎，即係話你而家想搞大件事噶咯喎。
哇！呢個井澤雲佢做乜 L 啊？佢對佢挨到傻喎，做咩事啊？佢挨翻嚟 Angel 上，屌你嘥鳩氣啦，個傲江嚟㗎啦，係咩？井澤雲係奧江咩？係啊，係咪整人？爹咪傲爹江爹，咯？屌！我咪話佢屌你老味一嚿舔狗，屌你老味，人哋拉黑咗佢，佢都仲要屌你老味咩死氣氣走翻去，做乜撚嘢啫？你諗下佢，你有冇喺阿 Ashley 嘅真愛群裏邊？我打幾撚多嘢出去，我直情真係基本上我爭啲想屌柒佢咁滯㗎啦，你知唔知啊？我已經俾面佢㗎啦。啊！嗰隻 Danny 仔 share 完之後，跟住阿 Angel 就出嚟講話，覺得佢冇問題，佢冇乜所謂嘅時候，我已經喺度聽緊走出嚟，所以冇見到佢哋嗰邊度講嘢。我決定咗佢個家。嗱，我話俾你聽，Jackie，我講得除佢微信，除佢真愛 unfriend 佢，係因為佢個人有問題。乜原來你中意一個人係咁撚樣中意嘅咩？中意你就我嗰時係 Angel 嘅長控，你除我長控，其實你除就除啦，唔使問我㗎，OK？我唔撚係你邊個啊，OK？你開直播間同我講話，你同佢開直播間同我講話，除我長控。喂，屌你老味個藉口就係話俾我聽，我唔係成日入嚟，你咪除咯，你唔使喺直播間講噶嘛，你講乜撚嘢啫？菠蘿仔，我可唔可以除咗你條褲啊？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屌你老味，你話你中意我，我做你長控都係天經地義啦。你屌你老味，你同我講你除我長控又話中意我唔撚屌柒你都睇已經偷笑啦，係咪啊？屌你老味嗱，唔好話我你嗱傲江咧就送咗好撚多 U 俾佢啦 ，OK？我咧就冇送 U，我都有攞到佢微信。我都有送。係因為佢話，你諗乜？我都同佢解釋咗幾萬次，我大你成20年，真有問題㗎啦。佢話我唔介意，我中意爸爸。你翻嚟，如果你翻嚟香港，你過嚟追我啦。呢啲係佢自己親口同我講嘅。如果佢真係個個都同所有玩家咁撚樣講嘢嘅話，佢根本就係屌你老味，就係為咗人去為咗賺錢，仲撚衰過任何一個主播。電鬥，我講嘅。夠膽咪叫人做我對質。嗱，如果唔係 Jackie 你講，我都唔知道你都係做緊同一樣嘢。我都話我係被主播，我都唔想，我唔想同佢嘈嘅。話俾你聽，我都話我見到佢入嚟，入咗你個台，我就走。佢入咗你個 friend 度，阿 Gaby 嗰度，我又走。我真係避佢噶，我講埋俾你聽，我係避佢噶。阿郎兄阿招話我去幫住你 ，OK， 你就話我當佢幫住你。咁你呢個主播有冇做錯嘢啊？喺人哋個真愛團度講啲咁撚樣嘅嘢，成全世界都知噶喎。咁你就冇撚樣錯噶啦，你就冇錯嘅，完全都。我頭先就同郎兄講，我話佢喺我真愛團咁樣講嘅，咁佢話，咁你又喺其他主播度講呢句說話，你都好小學雞啫，咁我講。我覺得佢做嘅行為好小學雞，佢其實你兩個咪都一樣咁咯，一樣唔緊要啊，你哋兩個都一樣都係咁樣噶啦。喂，阿 Jackie 斷咗線啦，喂！唔知啊，陣間會翻嚟噶啦。喂，大佬，真心一句，有本事你咪 Angel 入嚟咯，我一定拉你上位講喎。你拎啲咩小入嚟聽撚完，我都唔撚介意啊！我嗌撚晒啲主角入嚟傾都得啊！阿 Jackie 啊、傲江入嚟一齊傾啊！你咁撚叻，郎兄，你叫埋阿郎兄啊，叫埋邊個入嚟傾啊？兩個都有錯，做乜撚嘢啫？即係你個主播就冇問題嘅。
你入嚟搞撚到我，我做長控，你搞撚到我就唔撚得。我頭先唔係好地地傾完，唔係頭先唔係好地地咁樣，突然間又嬲你，又多一單。佢哋去咗唔知招嗰個叫乜撚嘢名啊 Ashley 個招乜撚嘢招哥定乜撚嘢名啊？我冇啊，我就咁撳落去都走撚。然後咧，然後佢叫我上嚟發表下咯。發表下，真心一句，如果我頭先我知道佢喺度屌鳩你嘅話，我又去屌撚翻佢哋添啦，搞撚柒錯啊！你老尾你主播啱撚晒啊！俾佢屌到一面屁啦頭先。即係話 Ashley 做錯，我明啊，就當佢做錯啊。你根本唔關錯定啱事。咁你 Angel 係咪去人哋嘅真愛團度講撚晒出嚟就叫好啊？你喺度搞大件事喎，你唔係小事化無喎。你哋兩個主播嘅嘢係咪應該私底下自己解決佢？解決唔到咪唔好做朋友咯。我有冇講錯啊？啱啊！我有冇講錯啊？你主播有冇問題啊？如果你冇問題，你兩個玩家點會入嚟呢度啊？喺度呻啊！我覺得你哋喺度，你哋兩個揾人入嚟搞事啊！一陣間調翻轉，佢話你哋教壞佢啲玩家添，調翻轉。教壞玩家，人哋喺度講㗎。你問啦，如果佢哋睇到成個情形，我係一路避緊你 Angel 㗎。我跟住講翻就係話，我點解會避佢？我係覺得因為佢好煩。第一樣嘢，無端端可以發我脾氣，你發我脾氣做乜撚嘢啫？真心講句，我做你長控，我喺加拿大，我同你爭12小時，我上唔撚到嚟都唔出奇啦。你講乜撚嘢啫？你除我長控，又話中意我，你水我啊？你呃鳩我做乜撚嘢啊？屌你老母！真心講句，如果唔係你話中意我，我都唔會諗下。唉 ，OK 喎，諗下可能將來會唔會有機會見到做下朋友先啦，係咪先？我都話咯，我每日開一個小號同你玩，我都仲可以啊。閪鬼你要搞咪日日搞你咯，有乜所謂啫？搞到你唔撚做主播都仲可以。黐撚線嘅，你喺度搞，你咩你都聽過啦。嗱，獨行俠唔好話我話，佢都有水過你話中意你啦，係咪啊？我就唔會，我就唔會講埋啲實嘅嘢嘅。佢就冇表明咁樣話中意我，只不過咧係成日都話要留住我喺佢身邊啊，講啲類似嘅説話咁樣。中意呢兩隻字咧就冇講到嘅，係成日講埋晒啲好曖昧嘅説話咁樣。咁咪係咯，真心一句。我就唔會亂咁屈人嘅。佢話一定要充咗 U 做咗家人先俾微信，咁佢私底下都俾咗微信我啦。OK，咁你話你中意我？咁我咪同你傾偈咯，做朋友嘅啫嘛。唔通我 expect 我喺加拿大，我會諗住喺香港同你會有機會發展咩？咁撚柒遠係咪啊？最多咪做下朋友，見下面再講啦。即係我都唔明白。不過基於我自己都係主播，所以我先唔中佢計，因為我都係主播。即係我有時我成日都覺得一樣嘢，即係人哋做錯就一定係佢錯撚晒嘅。你如果唔係走嚟，你唔係走去人哋嘅真愛群度講，我會唔會去屌你老味用個長控嘅身份去屌柒你啊？嘥氣啦！
你如果做得啱，我就唔會去屌你啦。我亦都唔想 involve 呢單嘢㗎，Ashley 講真句，你仲要趁你頭先俾阿 Ashley 瞓咗覺先喺度講喎，你知唔知道啊？係趁你瞓撚咗覺先喺度留呢段 message 喎，我仲撚柒興添啦，講真句。咁擺到明啊，諗住搏你冇得反駁嗰只啦。真心一句，你咁撚樣玩澳江呢啲，我唔撚樣講啦。你叫澳江入嚟啊！你呢啲咩所謂衰啲講句，你真心一句，阿 Jackie 喺度嘅嗰陣時，佢講緊每一句嘢都話落，拉黑撚咗佢個好撚柒無奈，你老味講撚到好撚慘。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澳江㗎，不過我都係同情佢，因為點解咧？因為佢係第一個玩家去支持佢做埋佢場控嘅 ，OK？ 佢話佢俾人拉黑咗，我都覺得佢好可惜，我先去幫佢講兩句説話嘅啫。你轉個頭，屌你老味，瞓醒咗，屌你老味就喺度講撚晒啲唔撚黐撚線嘅嘢喺個真愛團度講緊晒相反嘅嘢。我真心講句，你真係屌得少。係啊。我如果哇，邊度啊咁嘈嘅你？不過我突然之間覺得講句題外話，我突然之間覺得阿菠蘿仔把聲好似阿方中信。講真句啊，唔好話我話啊！先鬧你嗰兩個叫佢入嚟同我講啦。我想睇下佢係一個咩主播咯，真心講句。由你叫我嗰日唔好賣，我嗰時有執埋一拆得下，4000幾蚊。啲賺咗年收息，叫做咧由1月至到呢個 moment 啦嚇，有啲輸咗未走嘅。喂，9月啊！賺咗14萬幾，勁唔勁啊？上咪㗎啦！啊！你個啲人9月叫你上咪，你又抌撚到12月都未上咪。真心一句啊，我話俾你聽，兩個主播都做錯。兩個主播都做錯，憑咩去話你啊？真心噶喎，呢啲就係人哋而家講緊就係話 Ashley 做初一，佢做15，你要玩啲咁嘅嘢，要搞大件事嘅話，你要玩我咪陪你玩咯，我日日開個小號同你玩咯，有乜問題啊？咁即係嗰個女主播而家開始已經露出狐狸尾巴啦，係咪咁嘅意思啊？鬧到 PK， 真心一句，如果我知佢鬧你，我屌你其實又唔應該入去嘅。講真句，咪由得佢算啦。講真句，你入去鬧，其實我話俾你聽，我已經好俾面佢哋，我冇入去嘈噶啦，真心噶。如果嘈嘅話，我捉撚埋 Angel 上嚟嘈添啊！你老味個閪，你做乜撚嘢啊？而家喺度，我忍撚柒咗你好撚耐，我話俾你。而家輸咗3-4。如果唔係你 Jackie 講啊，我都唔信佢真係做到咁撚樣咁撚衰咯。真心嘅。平時都有呢啲事件其實預開嘅，但係我冇諗過喺 Angel 身上。好心無名笑。我平時都預開呢啲咁嘅事件嘅。所以俊哥咪唔入家群咯，入真愛團咯。如果唔入家群，其實真係。你只係講，如果你肯跟嘅話，定期去檢查。嘥鳩氣啦！我成日講句，佢哋覺得啱咪覺得啱咯，當唔當佢朋友？我心諗講句，
你我最後都同有機心去做乜撚嘢朋友啊？係算啦。我成日都講一句嘅，屌你老味，佢哋屌你咩做玩家做撚到傻撚咗，屌你老味，主播同主播之間根本就唔應該做朋友噶啦，做乜撚嘢朋友啫？其實 Ashley 都係諗住想知發生咩事啫，係啊，原來就喺人哋個台度講一句説話，哦錯咗啦，唔緊要。咁嗰個主播有冇去阻止佢哋咧？又冇阻止。冇啊，贊同添，話唔乜嘢啊 ，OK 啊，唔乜嘢啊，可以啊，我冇所謂喎，咁咯。冇所謂你個講撚咗，頭啊！講撚完就搞大件事，做咩事啫？講真句啊，你話係真係好啊，係假又好啊。你傲江啊，你都連屌你啲咩男人最即係嗰啲叫乜撚嘢啊，骨氣都冇啦。講真句，拉黑咗你仲死氣走翻轉頭，冇腦嘅。你入嚟就唔好撚講撚埋啦。你啊本來就係、我話俾你聽，傲江本來就係一個導火線，搞大件事搞撚到咁大咩啫？你唔好扮撚可憐走入嚟，跟住就屌話屈個尾就屌你咩講撚晒所有其他嘢啦。我而家喺個招興度啦，因為佢覺得 Angel 會隨時入去啊嘛。嘥氣啦！佢喺招興佢而家係同埋喺浪興度唔走啊！而家喊啦，人哋一定好光顧。屌你老尾講真句，想解決件事，我咪入去屌佢哋嘅啫嘛。有本事咪叫佢哋過嚟屌咯。真心一句，我自己有我道理。你主播好好咩？你覺得你 Angel 做得好撚啱咩？啱嘅話，Jackie 你就唔會入嚟同我講啦。你啱嘅，你個場控就唔會走過嚟講啦。你梗係有問題啦。喺加群發生乜撚嘢事啊？真係我真係好撚，我已經未撚想去搞佢噶啦。佢係要俾我入嚟去搞佢嘅。加群發生咩事嚟㗎？係咯，加群發生咩事啊 ？Jackie，點解你去完加群會？你係咪有去加群啊？加聚嗰日冇乜嘢喎，我唔係因為加聚走嘅喎，我係因為佢處理啊 Danny 仔單嘢。啲咩事啊？加聚發生咗咩事啊？阿傲江又講話加聚有問題啊，有咩事啊？我唔知喎呢個，我可能全程唔喺傲江隔離啊。我喺側邊食嘢，出嚟唱歌，啱啱中間隔開咗佢。傲江話同佢影咗幅相之後，佢 po 咗 IG 之後，佢就屌你老咩？Angel 就屌柒佢啊嘛，佢自己講噶嘛。我呢個我唔評論呢個，因為有啲係唔中意人哋將自己啲相擺上去。佢之前有啲咧事先會講嘅，話自己唔中意喺自己加群擺就 OK，你喺其他任何地方都唔係好好。呢個我唔撚你嚟啦，真心一句，你拉黑，其實講真句，你個主播拉黑你本身第一個入嚟撐你嘅人，拉黑你嘅場控都係有問題啦。如果佢唔係，點會走入嚟喺度呻啊？你係咪有病啊？你又唔講明啲人啲相，真愛團都唔啱啦。咁我想問，點解你覺得 Angel 有問題，你先走啊？你答啊！你而家講你講你件事嚟聽，等我更加想了解翻。係就係 Danny 仔單嘢咯，佢幫佢啊嘛，覺得佢冇嘢嘛。我覺得佢有問題啊 ，Danny 仔。咁搞法而家個焦點喺晒 Angel 度咯喎。佢幫佢，我覺得佢擺喺其他人喺佢自己個台度冇乜嘢。咁但係嗰個人，我話埋俾你聽啦，我話埋俾你聽啦，到最後咧，佢個個都講中意。我話埋俾你聽，啲嘢係真噶啦，肯定。唔好話我話衰佢啊，唔好話我唱呢個主播啊。你諗下我經歷嘅嘢，我忍咗咁撚耐先喺度講，係因為我唔撚想去搞佢啫。
即係咁簡單嘢可以搞到咁。大佬啊，你知唔知道嗰陣時我喺佢直播間，佢搞撚到阿敖江幾撚唔撚中意我啊？就係因為佢知道 Angel 中意我，先搞撚到咁撚樣，我先走嘅咋，你知唔知啊？佢日日喺度腰心腰肺喺個直播間講我。大佬啊，你啲玩家入嚟同我講啲咁嘅嘢啊，我都咩咯？你仲同我講你中意我，你係咪有病啊？你中意我，你又屌你老味揾人嚟搞鳩我，又除我長控，咁呢啲叫乜撚嘢啊？你呢啲叫中意我咩？中意我嘅，我應該做你長控啦，係咪啊？其實我真係好想屌鳩話招兄同埋郎兄，無啦啦俾人鬧仆街。你頭先講咩啊？聽唔到你講咩？你咁樣好嘈啊！我話啱啱即係想屌兄啊，屌起啊，屌阿郎兄同埋阿招。我聽唔到你講嘢，你真係你嗰邊好嘈啊，唔係講笑。我話好想屌阿郎兄啊！我其實我唔撚想屌佢嘅，如果講真一句，如果佢真係要同我嘈啊，我真係會屌佢。阿招兄頭先都問我，你咁樣講即係冇當 Angel 嘅朋友啫。喂，咁你話你講話佢唔當你朋友，佢嚟我真愛團度講啲咁嘅嘢就當我朋友啊？仲要揀我瞓撚咗覺嗰時先講喎，咁撚樣就叫啱啊？咁樣係咪叫啱啊？佢因為你咁做，佢先咁做咯。哦，因為咁做咁樣做，咁即係話其實你哋大家同一類人啦，係咪啊？即係當我呢個長控死㗎啦，係咪啊？我唔撚屌柴佢都算叫俾面佢啦，係咪啊？招兄覺得，因為我咁樣講佢，跟住佢先有個真愛團咁講。哦，即係話佢咁樣做，你你就應該要咁樣做。係啦。哦，你哋唔去私底下解決，就要喺個群度咁樣講，咁樣就啱啊！即係你哋兩個都係咁嘅人啦。咁點解要你就覺得你錯啊？我話我唔小心啫。我話你假之前你我又唔想理呢單嘢嘅，但係呢一樣嘢就係我同 Angel 本身嘅問題。如果佢夠膽入嚟同我講呢句説話，你睇下我會唔會屌撚死佢？佢而家都唔會入嚟啦。佢唔會入嚟，佢唔入嚟唔緊要啊！我開小號日日嚟搞搞佢都仲可以啊！我都有小號可以入去。真心一句，唔好博可憐啦！真心一句，我覺得你本身做嘅嘢出嚟，根本就喺度呃人。衰啲講句就喺度呃人。你都知道我點解唔入去，就係咁簡單。你有問題我邊有人咁同人講嘢嘅？呢啲好大問題。我個男仔都咁講喎，係咪咁濫啊？我冇俾佢呃到，我從來都冇科過一個 U 俾佢，我做咩點會俾佢呃到呢？係佢俾微信我話要科要做咗家人先俾微信，我話我唔會做你家人咯，真心一句。
如果我唔係你場控，唔係話你話中意我，我真係唔會上咯。OK，我亦都有同佢講過，我呢啲咪老嘢，你中意我托柒咩？我做得你老豆啦，唔好玩啦！呢啲嘢我同佢講過晒㗎啦。你叫佢嚟對質，我都係咁同佢講㗎啦。你要呃我先走嘅啫嘛。你嘅玩家又針對我，佢中意你，我一早知啦。唔好玩啦！屌你咩？我話俾你聽，你要我開火，我同你開火都仲可以啊！仲有個摩兒做乜鬼啊？由得佢啦，佢入嚟聽啫嘛。佢坐咗一段時間喺度噶啦，頭先由得佢咯。佢咁撚有本事啊，咪叫鬧你嗰幾個狼兄入嚟同我講咯。我又唔係唔撚識你狼兄，啱乜撚嘢啫？兩個都錯。如果你啱撚晒嘅，你就唔會做撚一啲咁撚閪嘅嘢啦。我都有錯，係咪啊？我知啊，係啊。你都有，佢都有錯，你做撚埋呢啲嘢就唔撚啱。如果你覺得人哋做初一，你要做15嘅，唔緊要啊，我咪攞你嘅嘢同我講咯。你點樣去屌你老味去呃鳩人啊？你呃鳩我，真心噶喎。你老味你就唔好講話中意我啦，講乜撚嘢中意啫？屌你咩？我就係覺得，屌你咩？中意你，仲要俾你搞，你估真係好撚好玩啊？係啊。屌你咩？你講嘅中意係得把口講，唔好講話我中唔中意你先啦。就算你話你中意我啊，我都要翻嚟睇下同你夾唔夾啦，係咪啊？即係講如果做人啊，我唔係一翻嚟就話我好撚中意你啦，係咪啊？咁都冇可能啦，睇感覺噶嘛。喂，大佬啊，大佬，佢自己親手喺度講，你到時翻嚟追我啦。呢啲嘢個個都知㗎。如果唔係，敖哥唔會係咁針對我㗎，係咁都話啦。屌你乜又係講阿菠蘿王子乜乜柒柒，都傻傻地嘅。我心諗講句，兩個主播都唔撚啱。屌你咩？你哋唔撚做朋友咪唔撚做朋友咯？做乜撚嘢？你兩尾要搞到件事咁撚柒，要搞到咁撚大嘅，咁咪同你玩咯？有乜撚嘢所謂啫？佢拉黑我啫喎，我冇拉黑佢喎。你問我，你做咩要拉黑我？屌你兩尾，你梗係覺得我有問題，你先拉黑我啦，真心。係啊。有病嘅，我都已經唔撚入去個台啦，我都避撚埋佢啦，做乜撚嘢要拉黑我啊？拉黑我有咩意義啫？嘥鳩氣，我講嘅。係啊。你黐撚線嘅，你同我講話拉黑。喂，屌你老味真係，點解睇啲人拉黑咗你啊？你撳入去個真愛團度，佢會話俾你聽你俾人拉黑咗噶嘛？撳入去我真愛團。唔係啊，佢拉黑咗你，你撳入去個真愛團咪知咯。即係 Angel 拉黑咗你，你咪撳入去個真愛團，咪知你拉黑咗佢咯，佢拉黑咗你咯。係啊，要我加入去真愛團咯。邊個啊？ Angel 叫我加入去真愛團先得咯，而家佢拉黑咗我。本來咧 Angel 個人咧，我話埋俾你聽啦。本來佢個人咧已經係好霸道噶啦。有人喺佢好似喺個唔知邊個喺佢個群度整咗條 link 係其他主播嘅，佢都喺度屌啦。嚇！
你唔知咩呢啲嘢？佢話第二次傷害心痛啊嘛。本來有啲玩家喺度 share 咗人哋啲其他主播直播上直播，佢都話唔好喺度做呢啲咁嘅嘢啦。係啊，佢冇錯嘅，唔係話咩嘅。不過問題就真心講句，你私底下講唔得嘅，又要喺個群裏邊講嘅，咁佢係咪有問題啊？本身都係啊，是撚蛋啦！我心諗講句，如果係為咗錢嘅女人，乜撚都做得出嘅啦。嗯，屌佢啱啱先撳入嚟，我個 profile 睇過啫嘛，你知唔知啊？又點撳啊？我唔識喎。你邊個人撳過入去，你睇你都有 record 噶嘛？點睇你 profile 啊？你撳入去你個 profile，佢有一個地方寫住邊個撳過入嚟睇過你，或者凡係譬如我留個短信俾你，或者 follow 過你，都會有 record 噶嘛。我撳過入嚟幾耐撳過入嚟噶嘛。睇下先。又好簡單，我撳你嗰度，我留個短信俾你。好簡單啫嘛，你應該見到我係啱啱，係話我留 message 俾你，但係你會見到嗰個 record 係有人入過嚟睇過你個 profile 噶嘛，最起碼就係呢一樣嘢啊嘛。見到啊。咪就係咯，唔好講話我留個 message 俾你，但係 history 裏邊你起碼睇到最尾嗰3個人。嗱，如果你 join 咗佢嗰個每個月俾幾多錢嘅話，你就可以睇到晒咁多個人邊個入過嚟睇噶嘛。我都話咯，頭先我喺度同你傾偈，喺阿嘉比個台度5、6個人撳入嚟睇過我啦。主播英文名點讀？咪 Angel 咯。Angel 咯。我本應都唔想開名，屌你老味，你要玩咪慢慢同你玩咯。玩到你唔做主播都仲可以啦，講真句。係。你老味，人哋咁做你就要咁做，即係話人哋做賊你就要做賊咯喎。真心講句。如果你話你真係完全冇錯嘅，你就私底下同佢講，私底下同你講，冇意義嘅。有啲嘢我話俾你聽，如果你完全啱嘅，你首先你就唔好喺個群度搞事，我就唔會 involve 呢單嘢，我就唔會出面去做。我場控嘅責任就係維持秩序。你喺個群度咁樣講，即係喺我心目中你就喺度搞事。我已經避佢避得好犀利㗎啦，你仲要喺度搞乜撚嘢啊？老尾我真係唔撚想屌柒佢。咪 Angel 咯。真心呢度大撚把人啦，
個個都攞小號攞大號嚟聽，中意留喺度聽啦，冇問題啊。個個想聽 Angel 啲衰嘢咪出聲咯，我可以慢慢同你哋講啊，冇乜所謂嘅。有時候都唔明啲人諗乜撚嘢嘅，為乜撚嘢喺度搞事呢？我都唔撚想搞事，無端端都要搞事，真係麻撚搞煩事啲人。好煩。佢條底褲咩色？點撚知啊！屌你老味個閪，咁撚得閒嚟喎。唉，有咩食啊？搞撚到我撚柒肚餓添真係。冇嘢食。差12個鐘咁都幾早。係啊，如果唔係差咁遠，我點會俾佢用個藉口同我講話？屌你老味，你成日入唔到嚟，要隨你長控啦。我心諗講句，我做撚個邊撚個長控，我屌你老味，我幾日唔入嚟就隨撚咗我長控啊！仲要喺個直播間講，屌你咩？呢啲係咪人話嚟㗎？真心㗎。都戇鳩嘅，屌你老味個閪又話中意我，又話成，屌你咩隨長控，屌你咩眼都唔撚眨嘅。你老味唔係我話，即係你要呃人啊，都屌你老味呃得好啲啊！屌你老味你講中意我，如果唔係因為你講中意我，阿杜江就唔會針對我，針撚對到而家啦，真心講句。敖江入嚟咁樣講，我仲可憐佢，我仲敖光都針對紅爺啦。咩啊？敖光都針對紅爺啊。唉，講真句，佢有邊個唔針對啊？個個男人都係為咗自己中意嘅女人去搞事噶啦。我唯一一個唔撚想搞事啫嘛。屌你老味搞乜撚嘢事啫？我根本都唔想搞事。佢唔喺個真愛團度咁撚樣講，我真係唔撚想理添呢一單嘢。呢度真係唔撚好，我真係想同郎兄講，我真係想同阿邊撚嗰個咩招乜撚柒嘢，我唔撚知。我真係想同佢哋講，如果佢唔係一個真愛團搞，我真係一樣嘢都唔撚想講，因為我已經唔撚想聽到佢講嘢，我已經避佢避撚到閪噶啦。如果佢唔係喺真愛團搞呢一樣嘢，我都唔撚會出聲。我講咧埋俾你聽，由得佢啦。唉，佢呢啲屌你老尾完咗算撚數啦，真心一句。真係，唉，有時呢度就係咁撚樣，我成日心諗，真係㗎。
所以阿 Ashley 我都同你講啦，做主播其實真係嘅，千祈唔好同啲主播太熟，去人哋個台度唔好亂講嘢，直情唔好入人哋個台，做翻自己主播就算。呢啲嘢係你真係唔知。喂，我同嘉賓就冇可能㗎啦，一定好熟。你同嘉賓唔同乜？你真係朋友嚟噶嘛？你明唔明？係。屌你咩？夠鐘。根本就係同人如敵國，你知唔知啊？即係同行如敵國，呢啲就係成日都講，唔好同佢咁熟。我喺度玩咗9年啦，個主播熟到最後都反撚晒面噶。你唔係第一個，亦都唔會係最後一個。真係唔係同你講笑啊 ，Ashley。就算白雪貓咪我都唔會好熟噶，都係啱傾咪傾一兩句，唔啱傾咪算咯。我都同你講咗啦，你走去阿貝貝個台講啲咁嘅嘢，其實係即係道理上其實係唔啱嘅，我都覺得係你唔啱嘅。係我唔啱。你明唔明啊？去人哋個台就唔好講其他主播，你明唔明？你喺自己個台都唔應該講其他主播。但係我最執着嘅一樣嘢就係話，你做得唔啱，佢都要做得唔啱，搞到我就要屌柒佢噶啦。呢個係最簡單一個道理嚟噶。有好多時候咧，唔係話邊個啱定錯，其實喺呢度又冇道理可言講話啱定錯。你話佢，你話你錯，佢冇錯嘅，原來都就因為咁樣，你就要咁做。咁你要咁撚樣做，你同阿 Ashley 有乜撚嘢分別啫？咪一樣咁撚撲街。講真句啊，你嗰位咩阿郎兄話去幫佢屌鳩你啊，都唔啱啦，因為兩個都有錯啊嘛。如果你真係Angel 做得啱，你私底下同你講 send 呢段 message， 我仲接受到啊。衰啲講句，兩個咪又係撲街，咁兩個撲街係咪所有玩家都唔應該幫啊？啱唔啱啊？咁點解佢要偏幫佢啊？嗱，點解郎兄要偏幫佢啊？就係咁簡單嘅啫嘛。嗱，我哥入咗嚟。老江心諗講句，有病啊！唔該你，屌你老味，快啲去睇醫生啦！唔好話我話你啊！屌你老味，俾人拉黑咗，仲要死狗咁翻去搵人。屌你老母！你話 Ashley 唔啱，佢咪一樣有唔啱 Angel。屌你老味，即係你 Ashley 要做壞人，佢又要做壞人。屌你老味，咁咪搞大件事咯。屌媽！如果我都係嗰句，如果兩個主播都係衰嘅，所有玩家都唔應該幫，就係因為原來咁撚樣，我做初一你就要做15啊！屌你乜你咪又做錯，嘥鳩氣。我講嘅，做人唔係咁撚樣噶，真心講乜撚嘢啊？瞄做乜？有撚得佢咯，咪瞄咯。屌你老味，佢做得好撚啱咩？講真句，如果你係啱嘅，你就唔好喺度呻啦。你係導火線嚟噶，敖江。你唔撚講，我都唔會出聲。你講撚完，我同情你，因為你係佢場控，你係第一個睇佢嘅人。屌你老味，你跟住喺個真愛團度講呢啲咁嘅嘢。屌你老味，你係場控嚟噶，你老味。你場控，你唔撚幫翻個主播講，你做乜撚嘢場控啊？你唔應該出聲，你喺度出聲我就屌柒你。
屌媽做人咁撚大個人都唔撚知道咩叫啱定錯，就唔好做人啦。真係唔係話我話啊，大佬，屌你老味，真係做人呢咁撚簡單嘅道理都唔知。如果兩個主播都錯，你哋私底下解決咗佢，解決唔到咪唔好做朋友咯。做乜要 involve 啲玩家嚟屌柒你啫？屌你老味，你狼兄如果唔撚係同你 Angel 熟啊，都唔會屌柒 Ashley 啦。屌你老味，如果你 Angel 真係做得啱，你就唔會去做15嗰個啦。人哋做初一，你就要做15噶？乜原來做人要咁樣嘅咩？即係我打鳩你，你要打翻我咁撚樣啊？屌你咩？咁你就冇錯啊？真心㗎喎，你老味乜撚嘢人嚟㗎？人哋仲要唔係特登嘅，人哋唔撚識，咁點撚樣啫？我都有話過佢㗎，你走去人哋個場度仲講其他主播嘢，亦都係唔啱啦。咁但係就算人哋唔啱都好，屌你乜你 Angel 就冇做錯嘅咩？你咁撚叻嘅，你私底下 message Ashley 咪算咯。你私底下 message 咗佢，我就覺得你啱啦。你唔係搞大件事啊嘛？你搞大件事就全世界都知噶啦。喺真愛團裏邊，屌你乜個個都睇到 message。你澳江又係黐撚線嘅，叫我 delete 翻啲 message， 你係咪有病啊？點樣 delete 啊？乜 message 可以 delete 嘅咩？喺真愛團，細路仔玩泥沙 ，WhatsApp、WeChat 可以洗翻個 message 唔打出去啊！屌你老母，星光都仲未有呢個 function 啦，嘥鳩氣！屌你老母，我呢單嘢一啲都唔撚想理，我話埋俾你聽，只要你個 Angel 唔撚係走入去個真愛團裏邊，屌你老母講啲咁嘅嘢，我都唔撚會出手去講，唔會好似阿郎兄咁話我幫鳩晒你。屌你老母，我都得閒理你嘅，屌你老母！我屌你老味呢邊，我而家朝頭早7點我未撚瞓，就係因為你哋班撚樣咁嘅單嘢搞出嚟咁間嘢。屌你老味咪搞鳩我！我冇搞喎。你黐撚線，我心諗講句你老味，唔好搞撚到自己好撚冤屈 Angel， 我話埋俾你聽，屌你老味你冇錯嘅，屌你老味要報仇。屌你老味！如果講報仇啊，你呃鳩我都未撚，我未撚同你計啦！屌你老味，真心少撚咗咪少撚咗咯！真心講句，本來呢度啊，如果你玩得耐都知道，屌你老味，主播同主播做再好唔撚好做朋友。屌你老味，我睇得少啊呢啲嘢。是膠蛋啦，反正啊，屌你老味，講就講唔啦，講就講唔撚通噶啦。反正呢度都唔撚需要咩證據，屌你老味，講乜撚嘢都係話係咁就係咁撚樣。我真係好撚柒嬲噶，講真句，屌你老味搞鳩到我就屌你老味，我就屌你老味，我真係想屌柒佢。搞撚到而家都未撚食嘢，我成日未撚食過嘢，而家7點幾我仲未翻屋企。你點啊？係啊，我今日嗌麥當勞食咯，唔係咁點撚樣啊？最閪憎啲人，屌你老味搞乜撚嘢事啊！屌你老味，你一係聽撚到佢哋講嘢嗰一刻，你就入嚟講，做乜撚嘢？屌你老味，等人哋瞓撚咗覺先喺個真愛團留個 message 啊！屌你老味，呢啲女啊，本身佢你都係屌好撚有心計噶啦！屌你老味，連講嘢機會都唔俾人講。
黐撚線嘅，屌你老味啊！唔好話我話，係我瞓緊覺先嚟嘅。是鳩蛋啦！我真心講句，你老味個閪，你郎兄都唔撚柒啱啦！講真句，兩個都錯，你做乜撚嘢要出聲啫？就係覺得因為佢做先，你就要幫佢啊！黐撚線嘅，你 Angel 冇做錯，你就可以幫佢。即係阿樹，即係簡單啲講句，我打柒你，你打翻柒我，咁就叫咩咧啊？咁就你啱撚晒啊！黐撚線嘅，屌你老味咩歪理嚟嘅？你老味等陣啦，安靜啲。真心咁乜撚嘢歪理啊？如果你真係完全冇做錯嘅，我都唔會出聲。屌你老味，你喺個真愛團度咁撚樣做，我唔撚出聲，我仲屌你老味叫做長控。你老味我閪，唔好撚講啊！我真係要搞你，日日搞你都仲可以啊！你最好就唔好做主播。乜屌你老味，我真係搞鳩你，我開100個小號日日同你玩添啊！我乜撚都唔做同你玩。你老味，我未撚同你講你啲私人恩怨啊！我話俾你聽 Angel， 你老味係啊！你呃鳩我，屌你老味，男人唔撚呃得嘅，你仲要玩鳩我，幾撚柒嬲啊！屌你老味，你中意呃全世界男人都唔緊要，屌你老味，你唔好撚，屌你咪講啲咁撚嘢對住我啦！真心講句，衰啲講句，我做得你阿爸，屌你老味，講啲咁嘅嘢做乜撚嘢啫？Hello, how are you? I don't need the tray. Sorry, give me a second, okay? Thank you so much. Have a nice day. 唉，連續食咗2日麥當勞啦，我真係想死添，屌你老哦，味！邊個食麥當勞咁慘？真係慘啦，屌你老味！唉，你知道我唔瞓覺，我肚餓啊嘛，有瞓撚咗覺又冇嘢啦。我今日呢邊仲係holiday，我晏啲仲要落去賣波啊！唉，攰撚到我閪咁，唔係你真係 Ashley 講真句，唔撚係我係你長控嘅話，我真係管都唔撚想管呢一單嘢。講真，我冇諗過，屌你咩做你長控嘅人，屌你老味，竟然喺個群裏邊講翻相反嘅嘢，你唔撚出聲啊，多謝你啦，真心講句，屌你老味真係，你如果唔係入嚟講嘢咧，我真係我呢單嘢都唔撚想講嘢，我講真嘅，真係。你入嚟呢度講嘢就係你最唔撚啱嘅，話俾你聽。Jackie 講撚完，你又喺度發生啲咁嘅事，你俾人拉黑係你自己嘅問題啦，唔好走入嚟講呢啲嘢。一講撚完3個一齊拉黑，你老味我喺你就喺度搞事嗰個，我話俾你聽。真嘅，我唔係話你嘅，屌你老母，我都唔係想話你，老江。其實對我嚟講，我講話埋俾你聽啦，拉唔拉黑我都冇乜分別，我都唔撚入去咯。你問 Angel， 我有幾可以入去佢個台度？入嚟都托啦，大佬，真心冇玩啦。你老味，佢口是心非。哇，大佬啊，你嗰陣時針對我，就係因為 Angel 中意我多啲，你先咁撚樣係咁針鳩我啫嘛。如果我先同 Angel 講話，我唔撚入嚟啊！屌你老味，你成日搞鳩我。屌你媽！我就係因為可憐你，屌你老味，你俾人拉黑咗，我先咁撚樣幫你講嘢啫。如果唔係，我真係屌柒你好撚耐，真心嘅，你老味個閪，我真係嬲撚到爆。開電視先。你問下你個主播啦，敖江，屌你老味個閪，我有佢微信啊，我都未撚入過去真愛團啊。我都未入，唔係我有入去真愛團，我冇做佢家人，佢都俾撚咗我啦。
如果唔係 Angel 話，屌你老味中意我，我話你唔好中意我啦，我大你20年啦，大哥，我做得你老豆啦，你老味。如果佢唔係嚟講話我中意爸爸 type 嗰啲啊，老啲嘅，成熟啲嘅，咁啊好啦，咁啊跟住話，唉，翻到嚟香港，我出年翻嚟先算啦。佢話翻嚟仲同我講話叫我追佢，屌你老味追，OK 都唔緊要啦。又同我講話，屌你老味，我做你長控，你老味個閪，你又同我講喺直播間同我講話，我因為成日唔入嚟，呢啲咁嘅閪藉口同我講啲咁嘅嘢。哇！我住加拿大，屌你老味，我真係日日入嚟睇撚到你都算個神蹟啦，大佬。我要屌你老味瞓醒有時間去理呢一單嘢先啦，講真句。你老味你，我都話，如果佢除撚咗我長控，我唔撚出聲添啊！你唔好喺直播間度講啲咁嘅閪嘢啦，真心講句。你老味問我啊，問我，屌你老味，我答都冇撚答你，除撚咗我長控。屌你咩？呢啲叫中意我？中意你老味啊！中意，我就係覺得佢鳩我，所以我先唔撚再睬鳩佢。你繼續中意佢啦，敖江，嘥撚氣真係。唔係話我想屌或者啲乜撚嘢。咩？你唔撚出聲，我都唔撚出聲。如果你叫 Angel 唔撚係屌你老味喺個真愛團度講嘢，我做呢個場我都唔撚想出聲。屌你仲要俾阿郎兄講鳩我，話我當鳩撚晒個主播，我心諗講句，我做都唔撚想做。你老味你喺度搞事，屌你老味喺直播間搞事我又要理，你喺真愛團度搞事我冇可能唔理嘅。你真係做得啱，你就唔會做初一15啦，真心 Angel。屌你老味，你聽撚住我講啦。你要屌 Ashley 唔啱我都知，但唔撚係初一15咁玩㗎。初一15咁玩，屌你老味係冇意義嘅。你兩個都係撲街嚟嘅，兩個係撲街玩家係唔撚應該幫嘅。郎兄幫你講嘢，屌你老味係你同佢熟㗎咋。我講嘅呢啲嘢，我都話啦，你呢一單嘢，如果你 Angel 你而家聽緊，你唔撚好再搞啦，過咗去就算數啦。你再搞我日日搞你都仲可以，我話埋俾你聽，我日日開個號同你玩都仲可以。屌啦，阿星你真係冇撚激嬲我癲嘅，我話俾你聽。做人咪求撚其算啦，屌你老妹喺個咁嘅平台仔度搞咁撚多事做乜撚嘢？你明知道你屌你老妹喺個群裏邊講，全世界都知，實搞大件事。屌你老妹冇腦嘅你哋。搞撚到我成晚冇瞓，為咗單咁撚樣嘅嘢，屌你老味真係黐撚線。話埋俾你聽啦 ，Angel，屌你老味長號我唔撚係求翻嚟嘅，我個個長號都係主播俾我嘅，我完全問都冇撚問嘅，我話埋俾你聽，我唔係稀罕你個長號啊，話俾你聽。如果你唔係話中意我，屌你冇識柒啦，做你長控嘥鳩我時間。你估做長控咧好玩啊？黐撚線。所以我話俾你聽啊 ，Ashley， 我唔係幫你 ，OK， 我只係覺得兩個都係撲街，兩個撲街就應該兩個都唔應該幫。我做我長控責任嘅就話俾你聽。
哇，失咗蹤啊，Ashley 你去鬼咗邊啊你？我食飯，唉，我食早餐而家喺度，唉，應該係食晚飯，成晚都冇人食嘢，唉，是但啦，我未見過兩個主播嘈交會好得翻嘅，星光 UP 嘅歷史嚟嘅，所以你都唔會有例外。唉，拉黑真係太撚幼稚，我都唔撚明而家啲主播諗乜撚嘢，我都唔入嚟睇你啦，拉黑我托柒咩？真係戇鳩鳩，唉，冇腦嘅而家啲主播真係。而家唔想同你做，仲要搞啲咁嘢，你唔想再見你，都唔想同你嘈，係都仲要搞事，搞撚到我忍唔撚住屌出嚟，唉，真係慘，真係做人難啊，真係，唉。乜嘢？我講邊個？唔記得我講乜嘢？食緊嘢，冇乜記性嚟嘅，食緊蛋啦，嘥鳩氣。是但啦，屌你老味！真心一句，好多以前我屌你老味，我16年開始玩噶啦。幾撚多主播，屌你老味！大家以前好撚好朋友，玩多兩玩反撚晒面，都唔撚係一次噶啦。我睇到已經 N 咁撚多次。唉，總之係做人。你準備食飯，慢慢啦。我食緊早餐，食緊麥當勞，搞撚到我咁興，唉，真係死嘅閪咗細胞。哇！你唔好嚟太耐喎，嚟太耐會斷線喎。我是但啦，斷線咪算啦。反正要鬧要講緊晒，睇佢自己做法。我唔係啊，你講暫時離開咗個位置，因為你斷開咗咧，唔知隔幾多分鐘佢就會落咗線嘅，關事啊，就得啦。
喺度玩咁耐，我會睇住。喺度玩咁耐啊，咁咩人邊個係人，邊個係鬼，我唔撚知咩？真心講句，如果乜從來都唔撚想搞咁多嘢。唉，哎呀，真係屌你老味喺度玩啊！最唔撚開心就係呢啲嘢，成日喺度搞乜撚嘢？屌你老味賺錢咪算咯，屌你老味係搞乜撚嘢事？個個主播嚟都係揾錢噶啦，揾撚到錢你咪走咯。屌你老味呃鳩我做乜撚嘢？最撚憎啊！屌你老味，你估我會好撚開心？屌啦成嘅。啲人真係好撚八卦，咁中意入嚟聽嘢，唉，聽飽佢啦你哋，屌你乜花生啊，屌你咪喺度玩咁撚多嘢，唔撚知你哋做乜撚嘢，一聽到都覺得煩。聽唔得，我到死添嘅。唔得，快啲翻嚟唞陣，咪啱屌你老味，好撚多嘢做咁啊！屌你老味，唉，真係最唔撚中意搞事，搞撚到我屌你老味，嘥撚晒時間連覺都冇得瞓，唉，真係想死嘅，唉，走。哎呀，屌乸聲！我咁撚中意入嚟偷聽啊！你哋班撚樣，唉，聽就聽啦，屌就屌撚咗。哎呀，眼去。你食完飯叫一叫我啦，我瞄咪先，我揸車翻屋企。哦，罕有喎，我想瞄咪阿潘偉入嚟喎。
好耐冇見喎潘偉，真心啊，唉，搞到咁撚多人，屌你老味喺度食花生為乜撚嘢？唉，兩個直播間搞事，搞撚到屌你老味，明知冇得做朋友，仲屌嚟做乜撚嘢啊？唉，我都唔撚明白，即係覺得自己啱就要咁做啦，係咪啊？唉，所以我都話，而家都唔知而家啲人諗乜撚嘢。做人好簡單嘅啫，講真句，啱咪唔啱，唔啱咪拆走咯。搞咁撚多嘢做乜撚嘢啊？咁樣搞，唉，冇眼睇嘅。你食完飯開聲啊，我瞄一瞄咪先。